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豐富蛋白質、低脂肪、補血嘅靚湯喎，佢就係花膠鮑魚響螺竹絲雞湯啦。好多人咧就中意食花膠喎，但係花膠咧本身佢其實冇乜味道啊。不過咧大家都想食花膠之餘咧，就可以吸收到啲骨膠原咧，就幫助改善皮膚嘅狀態啦，同埋一啲關節嘅位置啦。今集嘅健康生活小知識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骨膠原嘅，同埋講下點樣可以吸收多啲骨膠原啦，令到自己嘅皮膚啦、關節呢更健康嘅。花膠咧有豐富嘅膠原蛋白嘅，但係因為佢個分子咧太大啊，所以如果我哋食咗之後咧，就唔可以被身體咧直接吸收做骨膠原嘅喎。但係咧佢有豐富嘅膠原蛋白嘅氨基酸，咁落到我哋身體咧，我哋就分解成一個氨基酸啦，跟住咧就可以合成翻做骨膠原咧，就幫我哋嘅身體咧係補充翻骨膠原嘅喎。之前咧我就拍咗一條片咧，就詳細講呢個花膠啦，點樣揀啦，同埋點樣浸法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睇翻呢條片啦。除咗花膠嘅骨膠原咧，呢個湯咧就有豐富嘅蛋白質啦，因為佢有鮑魚、響螺同埋竹絲雞啦。咁另外呢啲材料咧入面其實有豐富嘅礦物質嘅喎。主要咧有鈣、鐵、鋅、B12嘅，所以咧呢個湯咧就係補血嘅喎。對一啲非缺鐵性嘅貧血同埋缺鐵性嘅貧血咧係有幫助嘅喎。花膠、鮑魚同埋竹絲雞咧，佢哋都係一啲低脂肪嘅食物嚟嘅喎。不過咧鮑魚咧佢係有少少高嘅膽固醇嘅喎。如果咧注重膽固醇嘅朋友或者有膽固醇問題嘅朋友咧，就留意食鮑魚嘅份量咯喎。我想講下竹絲雞啦，竹絲雞佢嘅羽毛咧係白色嘅喎，但係啲肉咧就係黑色嘅喎，佢好黑白分明嘅喎，但係你睇佢個面咧又唔知佢啲肉係黑色嘅喎，仲有咧佢啲肉係黑色噶嘛，佢啲黑色素咧原來係一啲抗氧化物嚟嘅喎，對我哋身體咧抵抗呢個自由基咧好有幫助嘅喎。咁另外喺中醫角度咧就係黑色咧就係補血補腎啊嘛。綜合嚟講咧，呢個湯咧就好補血啦，同埋咧佢可以幫我哋修復翻身體一啲組織嘅喎。講下材料先，花膠咧我就用咗啲敏膠仔，就唔係一啲好貴嘅花膠嚟嘅。咁呢個湯咧我就預咗4個人嘅份量，所以我就用咗4塊嘅花膠咯。咁另外鮑魚咧就8隻，響螺3片，竹絲雞咧我就用咗1隻嘅。咁預備咧有少少薑啦，同埋椰棗嘅，大家可以落紅棗嘅，落一兩粒都 OK 嘅。另外咧就係落2公升嘅水啦，就4人份量嘅湯。另外咧我落咗少少扇骨去調一調個味嘅，如果大家唔中意落扇骨咧都可以㗎。買齊材料咧就可以煮噶咯喎。豬骨咧我就會先出水嘅，咁凍水落啦，跟住咧就飛走啲血水同埋一啲雜質啦。不過咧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少少酒啦，或者係醋咧去辟啲味嘅。大家咧見到我係熱水落豬骨嘅，因為點解呢？因為我攪緊啲薑，所以落唔切凍水。大家咧就唔好學我啦。豬骨咧10幾分鐘咧，跟住可以沖一沖水咧就備用。跟住到竹絲雞咯喎，竹絲雞咧我就冇飛水嘅，因為佢唔係太多油啦，同埋佢啲皮咧我都冇去到，因為佢皮下脂肪唔係咁高，所以我都冇切走啲皮咯。不過咧煲雞湯咧就一定要落薑啦。如果有啲朋友怕雞嗰陣味咧，都可以出水灼一灼佢先嘅，咁就記得落薑。竹絲雞咧我就原隻落去，我就冇斬件嘅，因為咧我想成隻雞咧係食翻隻雞，我唔想啲肉咧散晒咁樣。除咗鮑魚同花膠咧，其他材料咧就可以呢個時間落去噶咯喎。
鮑魚呢，我就喺天光墟買嘅，所以呢要自己劏。不過呢，處理鮑魚呢都幾麻煩嘅，因為呢你要剝殼呢，其實佢嗰啲殼呢好實噶嘛。咁我會點處理呢？我就會先洗佢嗰個殼啦，同埋佢嗰啲面呢，嗰啲黑色嘅。跟住呢，就擺落去個蒸爐度蒸一蒸佢先，大約蒸佢3分鐘到啦。等佢呢係即係個鮑魚死咗啦，同埋啲殼呢係甩甩地嘅。跟住呢，我就滾水沖，再用匙羹呢刮嗰個鮑魚肉出嚟咯。如果大家去魚檔嗰度買鮑魚呢，嗰啲小販應該幫你哋起埋肉，咁你就唔使好似我咁樣要自己劏咯。有啲人咧洗鮑魚嘅時候咧，就會落好多粗鹽啊，或者鹽去洗啦，或者用一啲生粉去洗嘅。咁我就有陣時會落生粉啦，不過我就冇落鹽啊。咁但係咧，我就覺得揾牙刷刷佢咧，其實基本上佢嗰啲黑色啊，佢嗰啲潺咧都會走咗噶。湯鮑魚咧，記得要湯埋嗰個頭同埋佢嗰個食道喎。咁另外就係嗰啲肝咧，我就唔要嘅。不過咧，譬如韓國人咧，佢哋煮鮑魚粥咧，佢哋要埋嗰啲肝臟，咁煮落啲粥度。鮑魚個處理方法咧，我都會白鑊咧落薑葱去爆一爆佢先嘅，因為想辟走有少少腥味啦。花膠咧就大約浸佢3-4日咧就可以用嘅，所以煮呢個湯之前咧就要預備花膠啦。花膠如果你怕腥咧，呢個時候咧都可以去再辟一辟佢啲味嘅。咁咧我就唔會用滾水去再焯佢嘅，我反而咧都係白鑊咧去爆一爆佢，等佢咧去辟走少少腥味。煲湯嘅時候咧落咗啲材料滾起咧，通常咧會有啲泡咧浮出嚟嘅。咁咧主要有兩隻顏色嘅，有一隻咧就係黑色嚟嘅，有一隻咧就係白色，即係好似嚟影片咁樣啦。咁黑色嗰啲咧就係嗰啲血水嚟嘅，即係如果你嗰啲豬骨啊冇飛過水咧，你就擺落去煲咧，好容易咧有嗰啲黑色嘢出嚟。不過咧，如果係白色嘅泡咧，我就多數我唔會去除佢嘅，因為嗰啲泡咧大部分咧都係一啲蛋白質嚟嘅，所以咧呢啲白色泡咧我就冇清走佢咯。鮑魚咧，我就喺煲咗湯嘅9個字之後咧，我就會擺落去嘅。咁而花膠咧，我就煲咗個湯1個鐘頭度咧，我就會擺落去嘅。呢個湯咧，成個湯就要煲1個半鐘頭。一般嘅花膠雞湯咧，就會落嗰啲普通雞去熬嗰個湯底嘅，咁就會溶晒啲雞啦，跟住個湯咧就好濃郁啦。咁呢個湯咧，其實我就想食埋啲竹絲雞肉嘅，因為嗰啲黑色素咧仲喺嗰啲雞肉上面啊嘛，咁我就想食埋佢咯。咁我就唔會大攪嗰個雞肉嘅，咁就唔想攪爛佢啦。咁就可以原隻雞咧就可以食返咯。今集嘅健康生活小知識呢，我就想講下骨膠原嘅喎。咁同埋我想講下呢，點樣可以令到身體增加吸收骨膠原。
一講起骨膠原咧，大家就諗起皮膚咧就好有彈性啦。咁其實骨膠原係啲咩嚟呢？我自己覺得咧，骨膠原咧就好似比喻為一啲身體入邊嘅膠水，咁就將啲骨骼啊同埋一啲皮膚啊去整合同埋組織埋咧，令到我哋嘅皮膚啦、關節啦、骨骼咧可以發揮佢嘅功能咯。原來我哋嘅身體咧超過20幾種嘅骨膠原喎，不過咧最常講同埋最常見嘅骨膠原咧，我哋就講緊3類型嘅。第一類型咧就喺我哋嘅皮膚啦、骨骼同埋啲肌肉入邊嘅。咁第二類型咧就係軟骨啦，第三類型咧就喺血管同埋一啲內臟入邊嘅。之前我講過啦，我哋就唔可以直接食用一啲骨膠原呢係被身體直接吸收當作骨膠原嘅，因為個分子呢就太大。不過呢，就可以食翻一啲骨膠原嘅食物呢，令到身體有足夠嘅材料呢去合成翻骨膠原咯。咁一型嘅骨膠原食物呢，有花膠啦，即係今集我哋講嘅花膠湯啦。另外呢，就係魚啦、牛啦、豬啦。而第二類型嘅膠原蛋白咧，就可以係一啲雞軟骨啦、豬軟骨啦、豬耳入邊揾到嘅。膠原蛋白咧就喺一啲動物嘅食物入邊咧就揾到啦，不過就喺植物性嘅食物咧就揾唔到嘅。所以咧，如果食素嘅朋友咧要補充膠原蛋白咧，可能真係要食翻一啲補充劑咯。要買膠原蛋白補充劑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個產品咧，佢其實係咪屬於膠原蛋白肽喎？因為膠原蛋白肽咧，佢係經過一啲水解嘅特別處理過程咧，就將膠原蛋白咧就個分子咧係整細啲啊，令到身體咧可以更易吸收咯。另外咧，有一隻物質咧叫做葡萄糖胺喎，其實咧佢喺我哋人體入邊嘅，佢咧係主要咧係去合成翻呢啲軟骨啦同埋關節嗰啲組織嘅，所以我哋平時咧揀一啲補充劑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啲產品入邊咧都會加咗葡萄糖胺嘅喎。最後一部分咧，我想同大家講下點樣令到我哋嘅身體咧更易去吸收呢個膠原蛋白喎。首先咧就係我哋要有足夠嘅材料啦，就係要食翻一啲豐富嘅膠原蛋白食物啦、氨基酸嘅食物啦。另外咧，我哋為咗要幫助吸收咧，就要補充足夠嘅維他命 C 啦，同埋鋅啦，佢哋咧就會幫我哋去吸收嘅喎。另外就係我哋要留意我哋有冇足夠嘅睡眠啦，同埋適量嘅運動啦。有一點咧，我想提下嘅，頭先我就講咗有葡萄糖胺呢個物質啦。咁其實咧喺啲食物入邊都會有嘅喎，就係一啲甲殼類嘅食物嘅外殼啊，例如啲蝦啊、蟹啊咁樣啦。另外就係喺動物嘅軟骨入邊咧都會有葡萄糖胺嘅喎。今集咧我就分享咗一個豐富蛋白質補血嘅湯啦，同埋講下骨膠原嘅，希望你中意啊！如果你中意我今集嘅影片咧，希望你幫我點個讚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如果你未訂閱我頻道，歡迎你訂閱我頻道，繼續收睇我嘅影片，支持我啊！